點解呢個學過八字嘅人都要重新學過呢個薛派八字呢？譬如話之前我就講過話點解會有10天干嘅，冇人答過啊嘛。咁我而家再講下點解日嘅天干係日主呢？點解日地支係夫妻宮呢？咁點解月令係月令呢？點解呢個12生肖運程呢家嘢淨係得中國有呢？點解歐洲夠有占星術啊？點解歐洲人佢係完全冇重視過呢個12生肖嘅呢？點解呢啲咁荒謬嘅嘢呢？喺呢個薛派15型八字裏面都係有解釋，而且係非常之確定嘅解釋嚟，唔係敷衍你嗰啲。簡單嚟講呢，就係話用西洋占星術嘅概念就可以解釋到嘅啦。呢啲嘢可能好多人都係冇興趣知道，咁但係跟住嘅嘢就係話點解地支係有三合，點解又有刑衝破呢？呢啲都係唔重要，我話俾你聽。但係究竟三合衝破喺個實際上嘅生活裏面，對於嗰個人嘅性格係點樣表現出嚟？你可唔可以從第三者嘅角度裏面見到呢啲嘢？你點可以話俾人聽你呢個合啊、刑啊、衝啊，對你人生有咩影響呢？呢啲嘢係咪好重要呢？咁跟住呢，仲有就係關於六合呢樣嘢。喺我薛派15型裏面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我曾經調查過喺香港大學圖書館嗰度，曾經調查過有人研究過呢個五行同埋呢個十神呢家嘢，總共咧只係得10本書嘅，成個香港大學圖書館，然之後冇人解到咩叫六合。你哋可以問下有冇人識六合點嚟㗎？點解嘅？冇啊。當然你亦都可能未必有興趣想知道點解有六合。咁但係六合重唔重要呢？六合究竟會唔會改變咗你呢個八字入邊嘅五行呢？呢啲嘢係好重要嘅。咁如果六合唔重要嘅話，六合亦都係唔重要。咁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係呢個薛派就係咁樣睇。